佢雞皮啦，而家健康嘅問題，剝咗個皮佢，雞臂肉啊好，雞胸肉啊好，喜歡食咩就落乜啫嗬，就切一粒粒眉豆粒、薯仔粒，買啲醬料放落去，放啲椰汁、洋葱係咁簡單啫嘛，冇咩技巧嘅呢啲家庭小菜。係嘛？呢個骨頭又冇所謂咧，放落去冇嘥啊嘛，係咪？食得冇嘥啊嘛。咁切粒粒咪方便啦，細路仔乜嘢餸飯啦，又容易啲食係咪？啲胡椒粉少少啦，酒啦，撇下佢嗰啲雪面咁啦。睇乜嘢咁多油呀，少去啦。醬料就係呢個印尼醬料，5個半隻圍響周圍又得埋，好簡單咧。些少油唔好落咁多啦嚇，我就包下佢個葱頭嚟先，包下個薯仔佢先。爆下雞肉佢，落些少等我有得上口下啦。得，淨係薯仔一得，不過我屋企有苗豆啊嘛，冇咩作用嘅咯，咁就食咗佢咯。跟住落啲醬料啦。夠又再落啲，又冇一次過落晒一包啦，驚佢太鹹，因為嗰啲東南亞啲人中意食鹹啊嘛，我哋香港人啊唔係幾中意食鹹嘢啊嘛，係咪？少少糖夠啦嚇，唔好落咁多嚇，唔好西啦，放落去，係咪好香啊？聞到，加啲椰汁去啦嚇，椰汁咧我哋就攪下佢，驚佢沉底啊嘛，係咪？你圍胸都有得賣嘅呢個椰汁嚇。我容易買到呢啲材料，加啲水去燜下佢啦，咁又燜到結結地啦，咁我篩咗嘛，係咪？有啲啊晾下佢啊，慳加啲嘛，我哋冇嘢做嘛。一碗仔啦嚇，我哋就冚下蓋佢咁啊，見到佢個薯仔腍，佢個雞又熟噶啦，咁就 OK 啦。而家冚下蓋佢。啲人佢洗咁咪慳翻啲時間咯。而家我又放細火你睇到佢滾啦。鄉下人咧就話唔好冚蓋嘅，由得佢滾咁咧。煮到佢熟啦，煮到佢個薯仔腍，佢個雞又實熟噶啦。餸又洗下碗，因為你個餸要燜啊嘛，係咪要時間啊嘛？到時我碗洗好啦，我個餸又實煮好啦，咪冇咁多功夫做咯。簡單就家務，唔使話頭痛噶嘛，煮餸俾仔女食係嘛，仔女中意食乜嚟煮乜，最緊要問自己仔女係咪？你試下啦，攝影師人，而家咪會太鹹啊？唔會好鹹，唔會好鹹。我就冇煮咁鹹啦嚇，為咗健康嘅問題啊，大家都唔好食咁鹹啦嚇。有魚露，又落些
少量鹽落去，有魚嘅話帶出嚟啲椰香味香啲咯，香好多啦，係咪？睇下佢個薯仔腍未？佢個薯仔腍就 OK 啦。啊 OK 啦。落細成包會含睇呢個份量啦，你煮一多人食啊，落細佢啦。4個人都夠啦，不過我2個人我就煮多啲啫。又有豆，咁又可以為食呢啲餸，可撈飯。做得唔好多多指教啊嚇！